就過頭，收胯就踢頭，撐開對手。咁啊，同時間咧練埋個肩膀啊、背脊啊，咁我將個人拉開啊，咁對於整體個人嘅健康同埋矯正嘅姿勢都好好嘅喎。嘅話嚟啦，即係將隻腳一抽，呢燈泡咧就係嗱呢度。李師傅啊，中國傳統功夫嘅一啲腳法咧，同埋一般見到腳法有啲唔同嘅喎。係，即係例如咧，我哋一般見到嗰啲腳法咧，好多時都係咁側身踢啊，係啦，咁啊踢咁。咁但係我哋中國傳統功夫咧，你好多時都係呢啲咁嘅擺腿嘅喎。係。咁究竟有咩唔同咧？嗱，咁首先咧就係我哋講用腳啦。咁頭先你所講啦，擺腿我哋咧一個必練嘅，尤其是你係打北方嘅武術啊，北方嘅傳統功夫啦，或者打長拳啦嚇。咁樣咧，呢個擺動性嘅腳法咧，係首要我哋要練嘅腳法。法之外咧，咁啊有曲身彈出去啦，或者硬出去，側身都有嘅。側身不過我哋咧就唔會踢咁高嘅，就唔會將隻腳踢到上個頭咁高咁樣我哋咧就視乎講翻一樣嘢，就係話嗰個實際上嘅需要先。咁不如喺度同大家舉個例子睇下好嘛？哦，好啊，咁啊要你幫手示範噶咯喎。係，好啊，師傅。咁譬如你做高腳啦，咁嗱喺個情況底下，其實你見我起腳，我已經去到你嘅中流砥柱啦，重心嗰部分啦。我一硬咧，你個重心就會跌，搏唔搏得過咧？因為你譬如對方係踢高腳啦，咁其實咧，我隻腳喺你發腳之後，我拎起我嘅距離短過你，係嘛？你隻腳一拎起，我就後發而先至。其實個作用效果咧，咁好明顯就係咪好危險咧？如果我有心踢過少少嘅，就已經係人體嘅要害。咁要小心咯喎！咁我哋話應用上，我哋就冇得限制人哋唔做乜㗎，唔係比賽啦。你比賽就話可以限制你唔做乜啫。但係其實我哋實質上功夫係考慮實際上係一般情況底下，學當大家係赤手空拳啦。一般情況底下有冇限制咧？係冇限制嘅。所以我哋嘅傳統嘅武術訓練嘅思維咧，所教我哋嘅傳統教我哋嘅，其實就唔係為咗比賽而設嘅，係為咗我哋咧實際上嘅需要而設嘅。咁所以咧就唔會有啲腳我哋會唔用咧，就係咁啦。就示範翻我哋撐開隻手嗰個部分。咁我哋先練咗嗰個正撩嗰個正擺踢先。咁仲好多擺腳嘅。咁我哋今日就係講個正擺嗰個動作先。介紹咗呢樣嘢。咁我哋遲啲先要再講。咁我哋有冇呢啲側身嘅硬腳啊，或者係咁樣個圈腿形式打出嚟咧？係有嘅。咁我哋遲啲再講。咁今日集中喺呢度。第一個擺腳開始先。我揾下教練幫下手。好多時候咧，你會見到我哋會練一啲動作係咁樣上腳嘅。咁樣上腳，咁上腳咧，呢個係一個展開嘅動作，即係令到佢個人隻手移開咗入，跟住同時下邊隻腳咧就滗上去。所以好多時候咧，你會見到我哋會呢度上。如果你狠一啲嘅，就呢度上。咁呢個小心啦，呢個唔好做。呢個會致命嘅。呢個唔好做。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我哋就會做一個上啦，因為一個角度上撐開，掌喺呢度打，咁上腳，咁先得避開我咧。呢啲個腳尖就直接勾上去。當然着鞋啦，着鞋，咁就喺呢啲咁嘅手臂最弱嘅位置，小心啊！就係直抽上去。呢度冇得練嘅，對家嗰個手臂點硬都好啦，內側呢度係冇得練，好傷。呢啲我哋身體嘅心經啊、心包經啊、肺經啊，全部都行內側嘅，好傷嘅小心啲。你同教練示範之後咧，我發覺原來我哋中國傳統功夫咧練腳就唔係練腳咁簡單喎，係手腳都要練嘅喎。因為我發覺咧，所有嘅腳法都係配合手法一齊用。係，同埋係配合個身添。個身體，我哋話你嘅腳起腳嘅時候咧，叫發腿不露形。不露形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啲腳拎起咧，個身體係盡量係咧，唔需要好大嘅動作去就隻腳起嘅。好隨心所欲地拎起隻腳，就好似拎起隻手咁樣，就因應你嘅實際上嘅需要。我哋話手是兩扇門，你點樣能夠打開對方嘅防線？因為大家都兩個手啦，
而家你嗰兩扇門開咗啦，咁我再嚟咧就可以用腳打啦。呢個動作，呢個咁如果喺呢個近距離嚟講咧，我就可以稍為提膝作一個硬腳。咁呢個就係話先練擺就後練硬嘅最基本嘅。打拳不留腿，終久就無失軌。即係話咧就係行啦，即係你留腿，即係留腿，即係一路行一路踢腳嘅溜冰個溜，一路行一路踢。即係譬如好簡單，一路行一路咁樣踢，一路行一路踢。咁啊，不論係幾高都好，要保持個人嘅姿勢，撐開對手。咁啊，同時間咧練埋個肩膀啊、背脊啊。咁我將個人拉開啊，咁對於整體個人嘅健康同埋矯正嘅姿勢都好好嘅喎。咁好多時候我哋個肩膀唔夠力啊，或者成日伏按住做嘢、讀書啊咁樣咧，就咁影響健康噶嘛。咁我哋練拳咧，首先就係撐開佢，咁咧手直沉肩咁樣踢腳咧，其實就係唔單止踢腳，咁同時練埋個弓啦，手部整體嘅弓，整體合一。同時間，因為我哋出腳咧，就好似出第三隻手一樣，即係你能唔能夠控制到個身體踢起隻腳嘅時候，拎起個身係不動咧？個身係唔動嘅，盡量係保持翻一個狀態裏邊不動聲色嘅。咁呢個就係嗰個身體同埋個人心同埋身嘅整體鍛鍊啦。一個字定字定先至能夠生到智慧嘅。咁所以咧就係同時間可以令到隻腳隨心所欲地拎起先，好似拎一隻手咁樣。所以咧就先由慢咁先睇下高唔高得個腰先，高得個腰，跟住上到嚟心口，跟住高個頭，一路升上去勾腳，令到腳跟盡量拉長隻腳。好啦，咁然後咧再試下快啲，或者將個腳可以踢到個額頭，開胯同埋收胯啦。正踢首先就係第一個要踢嘅腿法，就係要做到開到胯就過頭，收胯就踢頭。咁由個速度由慢到有力加快。咁呢個就係第一個階段，第一種嘅腿功嘅練習。咁跟住就講下呢種腿功嘅練習牽涉到嘅腿法初步係啲咩先啦？先講擺動嘅腿法先啦。咁其實係做緊咩咧？就點樣可以封閉對方隻手去打啦？咁即係譬如我而家你打我嗱，咁我拎起隻腳嘅時候，去到呢個階段，我要唔喐個身體，呢個亦都個步保持一個距離。咁我呢個係一個起腳嘅機會，即係話我封咗你過嚟呢邊，我可以做到兩樣嘢。一就係上前一步，第二我起腳，或者仲有第三嘅，第三就係唔喐啦。咁等你喐啦，係咪啊？咁所以就係話，當你埋手，我封你埋一邊，封你埋一邊咧，咁你會發覺咧，而家你呢隻手暫時咧就打我唔到住嘅，呢隻腳都踢我唔到住嘅，咁你可以起後腳嘅，或者你可以轉身嘅，但係冇咁嘅機會，因為我唔俾機會你做嘅，因為你一轉身嘅話。咁所以咧就係話，咁你可以用上次教你嘅，或者我哋講嘅一個外前絲挑唔開，係啦，你可以咁樣去破我啦。好啦，咁我哋講翻隻腳先咁呢個可以睇翻上次我哋講噶啦，或者我哋有另外一條片講外前絲嘅咁咪仲有其他方式嘅，不過暫時就係唔好嚟提住先，我哋講翻呢度。好啦，咁我攞開咗你隻手，咁我攞開隻手，我而家睇住你，咁我可以上前一步，個可以順或者我可以呢隻手打你如果我要打你嘅，即係我要踏前一步，或者我制住你，或者我唔想行前嘅，我隻腳踢你。咁你發覺我拎起隻腳同我個人係冇影響，我好似拎起隻手咁樣。同埋就係習慣一樣嘢，我哋叫打人如走路，個步行出去嘅時候點樣行啦？出腳好似刮地風，即係所以你起嘅時候咧，第一腳咁樣落。刮地風就係話，當對方隻腳喺前面嘅時候，咁我行嘅時候，呢個叫刮地。一出手刮，一刮就係其實喺上轉下五寸嗰度咧，一筆咁樣就上，一筆就上。咁如果重腳嘅話，就斷腳㗎啦。咁所以咧就係話你一上，咁如果師兄你向後一推，
嘅話咧，就跟住我隻腳咧就上心口，就係出現咗一個就係一進嘅時候咧，一上就帶有呢個勢啊！咁所以我哋行咧呢個練腳係必練嘅第一個部分。咁呢個同我哋心意咧就係留雞步啊嗰啲咁啊練嘅方法，咁通喺呢度。但係呢個係講留腿，嗰個係講留步嚇，留個步係留雞步。咁啊呢度另外再講。咁啊仲有喎，咁啊除咗刮地咁啊踢腳之後咧，嗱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踢完咧就會隻腳收翻落嚟。咁收翻落嚟就咩咧？其實就係話當我都係撐開嗱，用個手撐啊嘛。呢個就係一個撐嘅不但練功咧，同埋一個勢嚟講咧，就將你一撐開，然後踢刮地啦。嗱，咁我刮地，咁你隻腳係咪會避我啊？嗱，講你知道嘅時候係咪一撞啊？係咪會避啊？如果唔係會斷腳啊？嗱，一踢跟住撲嗱落地呢下咧，收翻隻腳落嚟呢下就摔㗎啦。跟住嗱，即係其實即係將隻腳一抽，加上你隻手幫我牽引住呢度，所以你就會向前一撲，橫手咗啲攔住你抽腳一個暗摔。咁我就係能夠咧，就係話做到一樣一踢及呢一個勢，咁然後先至再出步啦。咁咪留腿就一路行一路踢咁樣踢咯。啊，咁呢個係一個基本嘅要求。咁同埋咧就係我哋踢伸直先啦，係咪？曲身嘅嘢就係我哋跟住之後會再練，因為我哋要令到呢個膝頭哥下邊嘅跟腱肌肉咧有一個伸展同埋承受力，同埋提腿提胯嘅力。所以咧我哋伸展嘅，咁我哋就之後再練。咁我哋講擺動性就係呢啲一個叫做正踢一個基礎咯。OK， 咁呢啲任何功夫嘅法門都係呢樣嘢㗎啦。即係我哋講北方嘅拳術用腳出步嘅法門啦，所以第一個就要咁行。我哋就會先練咗唔同嘅擺動性嘅腳法啦。咁我哋有正擺啦，有內側擺啦、側擺啦，同埋裏合外擺啦。咁呢啲嘅。好啦，阿師兄，咁啊得唔得？咁啊正踢，咁啊大致上係咁啦，正擺踢嘅概念。咁啊仲有冇咩問題添咧？其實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踢法嘅喎。下次可唔可以講一講其他嘅踢法咧，師傅？好啊。咁你睇下下次想講邊一個？你下次問我啊。好，唔該師傅。好，唔該晒。